大家好，我係大志在。咁最近咧都越嚟越多粉絲都睇到老鄭師傅嘅停更聲明，都睇到老鄭師傅講只會喺境外進行更新。咁紛紛都係嚟問我哋點樣睇到最新嘅視頻。咁今日就同大家透露一啲關於老鄭師傅嘅最新消息啦。雖然呢啲消息對於我哋天使園嘅 VIP 粉絲同埋學生嚟講咧，其實都係已經知道嘅消息。咁所以如果你都想得到最新嘅消息動態，就一定要跟緊我哋天使園嘅步伐。而呢個最新嘅消息就係老鄭師傅喺全球靈性大爆發嘅呢個離火運當中咧，會有好多唔同嘅可愛專場分享會，而且佢係由小白入門、初級、中級、高級到大師級嘅分級，而呢啲內容唔會再好似以前咁樣碎片化去分享，而係成體系嘅。而最關鍵嘅一點就係呢啲嘅分享全部都係免費，所以只要你係海外嘅粉絲，就有機會在線參加我哋嘅對談交流。而且喺呢個分享會嘅過程入邊，我哋仲會有一啲好難用言語，尤其喺公開平台上面講嘅一啲神奇驚喜體驗。之所以會有呢個分享，全都係因為呢個靈性大爆發嘅時期。我知道有好多人都因為過去嘅老鄭視頻而得到好多嘅啟發，但我敢保證嘅就係海外分享會同大家過去所睇到嘅呢啲視頻有雲泥之別，完全唔係同一個層次同等級。雖然呢個分享會咧只係針對海外嘅，而唔開放俾國內嘅粉絲，咁但係我大志在既然作為老鄭嘅的傳大弟子，亦都作為一個境外嘅師傅，雖然普通話講得比較渣，但畢竟我所創立嘅天使園目前都有好多國內嘅粉絲同埋學生嘅，所以我依家就喺呢度幫國內嘅大家爭取到屬於我哋天使園嘅福利。有緣睇到呢個介紹嘅大家，唔理你喺海外還是喺境內，如果大家想體驗老鄭海外故事分享會，為咗收聽海外故事會進行前期嘅準備，咁大家就可以揾我哋天使園嘅夥伴攞到我哋唯一嘅福利。我建議大家就最好就快一啲去行動啦，因為的而且確係需要時間去學習。